麥志哥爺聖母嘅訊息係聖母俾麥恩娜，係2026年嘅3月18日，佢咁話：親愛嘅孩子們，永遠唔好忘記天主嘅愛係幾何等嘅偉大，正係藉住呢一份愛，我同你哋同在。唔好忘記佢嘅慈悲係何等嘅偉大。透過呢份嘅慈悲，我向你哋展示通往真正幸福同埋圓滿平安嘅道路，呢個就係通往我聖子嘅道路。因此，我嘅孩子們，懷住完全嘅信賴，將你自己交託俾我嘅聖子，唔好害怕，唔好害怕未來，因為未來完全屬於我聖子嘅旨意。因此，我嘅孩子們，捨棄一切使你哋追遠離我聖子嘅事物，虛假嘅幸福，虛假嘅希望，虛假嘅榮耀，信賴我嘅聖子，向佢傾訴你哋嘅煩惱、苦難、渴望同希望，你哋將會感受到佢嘅愛同佢嘅祝福。謝謝你們。讓我哋想一下咧，呢句說話咧，我覺得親愛嘅孩子永遠不要忘記吓。我覺得咧更加好啲係，我哋首先又要醒覺啊，醒覺我哋過去天主點愛咗我，同埋而家佢係咁愛我，就因為呢份愛啊，我哋聖母能夠同我哋一齊，同埋聖母要我哋唔好忘記天主嘅慈悲，耶穌嘅慈悲係咁大嘅偉大，係呢份慈悲咧展示俾我哋咧通往真正嘅幸福。其實幸福就係我哋要渴求同佢一齊。如果我覺得佢好，我哋渴求佢啊，我哋會睇到佢係會俾我哋呢一份嘅圓平安，同佢一齊係我哋最圓滿嘅平安。亦因為咁樣，呢個都係我哋通往佢嘅路，係我哋渴望同佢一齊，所以我哋要體會佢呢份嘅愛。咁樣啊，我哋都要懷住呢一份完全嘅信賴啊，將我哋自己交託俾耶穌。我哋唔需要害怕，因為佢就係圓圓滿滿，佢打開佢嘅手，佢渴望我哋，係佢渴望我哋啊，佢唔會拒絕我哋，同埋佢要我哋唔使驚未來，因為只要我哋跟從佢啊，我哋隨從耶穌嘅旨意，未來時時咧都係為我哋圓滿，我哋唔使驚啊，所以聖母渴望我哋要離開一切，捨棄一切呢啲令到我哋離開耶穌嘅呢啲事物，就虛假嘅幸福、虛假嘅希望、虛假嘅榮耀。我哋真要信主耶穌伸開雙手，願意懷抱我哋，所以我哋唔使怕，我哋可以同佢講出我哋自己心中嘅呢啲煩惱、苦難、渴望同希望。只要我哋係咁樣做啊，聖母提醒我哋，我哋一定會感受到耶穌佢呢份嘅愛，佢俾我哋嘅幫助，佢俾我哋嘅祝福。喺呢度，聖母再一次咧多謝我哋咧回應佢，願主咧都祝福大家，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。